歡迎大家翻返嚟呢個趣味廚房。今日呢，我就醃鹹蛋，有個秘訣嘅。我哋住呢啲地方呢，就買唔到生鹹蛋食嘅，買呢都要買啲熟咗烚熟晒嘅鹹蛋啊，亦都係好少鴨蛋賣嘅。雞蛋呢，亦都係唔得新鮮嘅，買翻嚟多數呢都係擠過雪櫃嘅。有好多朋友問我點解整出嚟佢會臭呢？就係要有個秘訣先可以整到咁靚噶，粒粒啊都紅色嘅，同埋個黃同個白啊係冇黐字啊，咁就靚噶啦。啲雞蛋呢，買翻嚟呢喺雪櫃攞出嚟嘅，佢係凍嘅，咁我哋就放喺室內度2日，先煲鹽水，俾幾多鹽俾幾多水，就睇你個罌有幾大，落幾多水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咁倒啲鹽落去，開着個火，一面俾鹽一面攪，攪到佢滾為止。認為覺得啲鹽呢喺下低係唔溶嘅，咁就差唔多鹹噶啦。如果你哋用大罌裝多啲啦，你就要煲多啲。所以一度係你哋要自己因住個罌嚟煲啦。煲到佢而家個面呢已經浮咗一啲鹽出嚟啦，就差唔多夠鹹噶啦。咁你哋可以熄火，加多少少鹽落去都得噶，但係點浸都要浸最少4個星期，所以加多啲都可以噶。如果係咁樣嘅程度呢，就要浸5個星期嘅。呢盒蛋呢，我就擠喺溫室啦2日啦。咁睇下你間屋有幾暖啦，咁你就攞出嚟揸上去，你感覺到完全隻雞蛋冇晒凍啦。咁然後先可以攞嚟浸，千祈唔好攞啲蛋用水洗佢啊！如果你哋想係快呢，亦都可以攞啲蛋用水俾幾羹醋落去浸佢半個鐘，再過翻啲清水抹翻乾佢，先好擠落個罌度浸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壞啊！仲有浸過醋啲蛋呢，係快多1個星期啫，但係佢會容易爛嘅，擠落個罌度，因為佢浸皮就比較薄咗好多。而家呢，我哋慢慢咁擠落去個罌度啦。啲鹽水呢就已經凍咗啦，咁呢鹽呢，佢又會成咗一嚿嚿嘅。咁攤凍晒啦，而家呢，我哋排好晒啲蛋啦，就可以倒啲鹽水落去浸鹹蛋啦。啲鹽水呢，就係要冚過啲蛋嘅。如果你哋想鹹啲呢，可以就咁滲啲鹽加上去添嘅，但係我浸5個星期，我就係咁樣浸啦。如果啲水你煲唔夠嚟冚嗰啲蛋呢，你可以加翻啲鹽同水落去個罌度，但係水呢，就一定要煲過攤凍先可以擠落去，千祈唔好倒啲生水，即係水喉水落去啊，佢會壞㗎。鹽水呢，我就倒晒落去啦，但啲蛋呢就會浮嘅。咁我買一塊呢啲膠，剪啱嘅大細擠落去。你哋可以攞個瓦碟，但係我呢個罌太過細，擠唔到個瓦碟落去，或者你可以揾一樣膠嘅蓋擠落去都得嘅。擠落去呢，就壓住俾佢啲蛋唔好浮上嚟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擠一個膠袋落去，倒一啲水落去。倒到啲蛋呢，你覺得係俾啲水擲低咗唔會浮，咁就閂翻個膠袋個口啦。如果你哋諗到其他辦法點樣擲住啲蛋唔浮呢，你哋就用你哋自己嘅辦法啦。係咁，你見到啲蛋完全俾啲水擲晒喺底噶啦，佢唔會浮上嚟，咁樣啲蛋先係鹹得勻勻。跟住呢，你就可以閂埋個蓋啦。擠埋邊一笪地方5個星期先攞出嚟啦。今日呢，又係5個星期後啦。我而家攞啲鹹蛋出嚟，打開個蓋攞出嚟睇。首先呢，我係要將嗰日我擠包水落去拎出嚟，嗰包水就拎去掉先啦。開始攞啲蛋出嚟啦，我就打出嚟俾你睇啲蛋係點樣啦。總結嚟講嘅簡單秘訣呢，就係啲蛋一定要擠到佢暖手，即係唔凍先可以浸。我打第一隻出嚟，土紅嘅，紅卜卜。第二隻都係咁樣，打第3、第4隻都係咁靚。最緊要呢，就係個黃同個白冇黐埋一齊。
咁就係靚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係食鹹蛋呢，就自己學浸，因為喺度買嗰啲熟鹹蛋烚熟晒，而又唔知擠咗幾耐，所以呢自己浸就最好噶啦。尤其是整餅或者月餅，我哋需要嘅鹹蛋黃喺呢度冇得賣，我哋又要自己預先浸定佢嚟整啦。多謝大家分享，祝大家整得成功。希望大家分享下一個節目，再見。